會啊，我哋出嚟同大家唱下呢啲賀年歌，唱衰呢個民主黨㗎。再看聯甲的反應，放棄沒時限。劉慧卿四方興，親啊大啊家，幫我隨便調。問間三鬼制，快到出賣時。經般意見佢實要參照，普選設計啊為啊參一語，隨時出賣人馬。各位街坊嚟到旺角，通常呢啲唱歌呢啲活動咧係入夜先嚟嘅，今日就唔同啦，早少少，我哋佔中後援會出嚟，同大家嚟一個拜個早年嘅，各位可以埋嚟攞一啲嘅揮春啊嚇，有呢個揮春可以俾大家攞啊！依家我哋呢度變咗行人專用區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展示啲揮春出嚟俾大家攞㗎啦。